各位好，今日由我世紀21羽田地產 David 為大家介紹一個鄰近太和港鐵站嘅樓盤。呢個樓盤位於大埔嘅翠怡花園。我哋而家睇嘅單位實用面積係實用286尺，係一個以放售為主嘅。好，咁而家入屋啦，睇到一個四方廳，兩房，原則嘅間隔。咁我哋嘅先望入屋右手一個廚房啦。廚房就嵌入式煮食爐、抽油煙機，同埋足夠預留位可以擺到雪櫃同埋個洗衣機位嘅，所以廚房嘅空間就絕對寬敞夠闊落。好，跟住我哋望埋個廳啦。廳喺個四方廳，足夠位可以擺到電視機、梳化同埋一張餐台嘅。咁啊，望埋個浴室啦。浴室喺廚房隔離，做咗企缸。浴室都有足夠空間。咁我哋望埋廳嘅景觀啦。咁啊，廳主要就望翻有個樹景啦，小馬路嘅景觀。我哋望埋兩個房間啦。房間都足夠預留位，可以擺到雙人床，同埋個觀感透嗰度都好大嘅。房間度仲可以遠望到太和花園。咁啊，大埔翠怡花園就鄰近太和港鐵站啦，步行都係大概5分鐘左右，交通非常之方便。咁啊，附近都有啲去口岸嗰啲巴士。好，睇埋另外一個房間。咁另外個房間咧，都係主要遠望到太和花園嘅。咁呢個房仲可以多個對流窗，開埋就非常之通風。好，今日嘅樓盤就介紹到呢度為止啦。咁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聯絡我哋世紀21羽田地產。多謝大家今日收看，再會。Century 21. This is our time. This is our century.